知識改變命運，大家好，星期三又見啦。好，呢兩日咧就唔算好好啦個市，特別係琴晚美股大跌啊。今日個港股咧都唔好得去邊㗎啦，因為大家都等 CPI 嚇。咁上個禮拜五已經跌咗㗎啦，跌完之後咧有少少護盤嘅動作啦，包括一啲個股啊，譬如 MRVL 啊入咗呢個標普500啊。Intel 啊，有呢、個Google 嘅 TPU 啊，跟住 Nvidia 要考察佢嘅 EMIB 嘅呢個封裝技術啊，咁所以咧 Intel 呢兩日都還可以，咁但係琴日又跌翻落嚟啦，咁點解咧嚇？最主要啦係因為有啲消息啦，其實都疊加嘅。第一就 CPI 啦，簡單去講下 CPI 先嚇。CPI 我諗大家都知。譬如我琴晚見到9點零鐘已經開始冇力啦嚇，9點零鐘其實開盤嗰陣咧仲升緊，9點零鐘就開始未到10點開始有啲弱啦，我見到求其揾個 Nvidia 睇下啦，求其啦嚇，喺9點零鐘未跌嗰陣咧，我已經開始提醒啦，有啲轉弱啦，要小心啦咁樣，跟住一跳就狂跳啦，跳完之後有啲反彈係唔錯嘅。咁點解會跳咧？有兩個原因啦，我認為2到3個原因啦。第一個就係 CPI，咁 CPI 同大家睇下啦嚇，咁呢度就叫人做啲減倉啊，做 T 咁樣啦。CPI 望一望先，第一我哋個 CPI 咧就4.2嘅，即係預測值係4.2，前值3.8，咁大家都知啦嚇。CPI 嘅目標係2%噶嘛，咁佢哋近排係咁升，係咁升，係咁升，咁代表咩？代表呢個通脹強咯，咁啊要加息咯嚇，就有加息嘅預期咯。咁你降息嘅預期個節奏會慢咗咯，咁所以個市場就會有啲壓力啦。呢個就係個拋壓啦。同時上個禮拜五跌咧都係有呢個原因，就係咩啊？非農就業數據啦，星期五嗰陣嚇17.2萬啦。雖然呢啲後面修正可能會有啲唔同，咁但係呢啲講到尾啦，而家個市都係人為嘅啫，即係畫線嘅啫。你想特朗普想升咪升，想跌咪跌咯。譬如今日咁，佢可能仲想壓落去喎，咁佢咪講呢啲咯嚇。打下邊個啊？打下美國打下伊朗啊，跟住以色列又話打伊朗啊咁樣咯。咁當然係你話哎呀咁咪講晒啦，升跌都唔知係㗎嚇。咁所以咧，我哋去回憶翻呢幾日個分析先。咁首先啦，我哋上個禮拜三嗰陣咧已經講過，星期四、星期五已經係有啲嘅風險啦。咁雖然我都唔知星期五會跌咁多嘅嚇，去到星期一嘅時候咧，我都認為有機會透過反彈慢慢上翻嚟之後，直接上翻去嘅，呢個係最好最好最好嘅一個走法。咁冇咁好咧，會點啊？會咁樣震盪咯嚇，跟住咁樣咯。再差啲咧，會咁樣落嚟咯嚇。咁點解會喺突然之間？我琴晚復盤嗰陣咧，即係未開市之前咧，我都認為仲有機會上嚟呢度嘅，跟住咧再落翻嚟，又可以上去啦，下個禮拜又可以攻啦。咁而家變咗咁樣啦，點算咧？所以我咪即刻話變咗弱啦，可能咧有機會落27,000幾。咁而家 sure 唔 sure 落27,000幾我都唔 sure 嘅。但係起碼咧佢唔係即刻 V 上去咯嚇，咁所以就降咗預期啦。成個過程中點樣行啊？即係點樣行？講真都係由Trump 同埋老王去講嘅嚇。老王好重要嘅嚇，除咗今次 GTC 大會之外，之前呢個市跌落嚟嗰陣咧，都係靠老王去 guarantee 呢個 capex 支出係冇任何嘅即係點講係需要嘅包括台積電啦，佢都話要建廠其實都係好考慮好 serious 咁去考慮嘅，好溝通咗好多個月㗎啦，同啲高管咁所以後面就即使打仗啦，錯晒完之後，後面都爆得好犀利。咁而家呢一波咧，仲有啲咩因素疊加咧？除咗打仗CPI 非農，仲有一個因素嘅，就係呢個譬如琴晚跌得比較多嘅咧，其實你會見到係最勁嘅 Marvel 佢雖然跌得唔多，但係佢本身係最勁嘅，譬如 AAOI 呢啲。係跌咗好多嘅，即係咩咧？佢哋係光嘅包括 AVGO 啦，雖然唔係跌好多，因為佢大隻啊嘛，雖然唔係跌好多，咁但係光咧係跌得比較多嘅。點解咧？因為咧，琴晚有個報告，
呢個 Sam Anderson 就話啦，同時睇空 CPO 同埋NVIDIA 嘅巴萊虎呢個加高。點解咁講咧？其實追溯翻以前啦，其實巴伏嘅出現咧已經唔係一兩個月啦，講緊係大半年前㗎啦。咁嗰陣時我都覺得好超咗呢個配置嘅，嗰陣時都啲配置全部都跟唔上嘅。咁去到今次啦，又推啦Robin 啦，NVL 用72後面又用 Ultra 560幾咁就話好多嘢跟唔上啦嗰啲材料電源逆變器嗰啲嘢咁點解佢話睇空就係真係睇空咧？就真係會跌咧咁樣。雖然佢有權威嘅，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佢係 relay 翻呢個黃仁宣去 GTC 大會嗰度講咗一句上個禮拜三嗰陣文章入邊都有提過，就係如果用到銅就用銅，如果用到光就用光嗰度其實簡單解釋過啦，就係你銅嘅話係做一啲無鉛嘅銅嘅話咧，佢嘅損耗係特別低嘅。如果佢嘅傳輸距離係好短嘅話，譬如2米之內嘅佢基本上係優選嘅最優嘅選擇，又平啦咁光咧點解全部唔用光因為咧最大嘅問題就係良率問題啦。良率唔得，咁成本梗係高啦良率唔得，成本就高啦，因為佢所有嘢都係封裝埋一齊噶嘛。你將芯片嗰啲芯片所有嘢都封埋一齊嘅話咧，你一燒就全部一齊燒，一壞就全部一齊壞，個成本就爭好遠啦。所以咧良率唔夠高唔夠好，就代表咩啊？代表你呢個 CPO 本身大家喺2026年嘅上半年仲係炒緊什麼光進銅退啊嘛，係咪？咁而家咧發現冇咁快喎，原來個節奏咁即係話咩啊？你而家炒緊嘅光係 price in 咗2027年 CPO 規模化嘅一個情況嘅。咁而家你可能會 delay 到2027年到2028年喎，咁你咪可能會俾點講啊？會殺一殺咯咁樣咯咁所以咧，琴晚呢啲光咧係特別差嘅咁疊加咗即係佢差，咁當然會影響到其他嘅板塊啦咁星期五大家都知道，上個禮拜五就係呢個 AVGO 嘅業績啦。咁就係我哋之前講過㗎啦，星期三嗰陣講過，所有業績都一定係要超預期先叫做正常，唔超預期咧就一定 PK 嘅咁當然啦，其實佢都超預期嘅。但係咧，佢超預期唔係好多，同時佢下一季嘅業績指引係低於預期噶嘛，咁所以咧佢就跌咗啦，跌咗10幾個%啦。咁所以咧就會見到呢幾日其實個 AI 有少少咩自泡沫即係將個 bubble 擠一擠就冇咁大咁樣咯咁喺佢自泡沫嘅過程中咧，你見到呢幾日嘅港股嘅老前鋒呢啲嘅流燈股咩騰訊嗰啲嘢咧開始硬啦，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唔使放大就咁睇啦。今日個市跌係咪美股又跌，港股又跌，呢啲嘢升到咁所以就有啲完全唔同啦。咁當然啦，半導體製造佢哋咧先進製程佢哋朝頭早都衝得高嘅，我都俾佢呃咗我喺高位都入咗少少即刻跌翻落嚟頂佢個肺我都有啲蠢嘅，因為琴晚明明半導體係唔得噶嘛，係咪？半導體雖然話跌咗落嚟有啲反彈，咁冇理由佢會衝高噶嘛谷鬼氣！我一時間都情緒化覺得有可能仲升得更高喎。今日港股，因為港股喺升上個禮拜五個美市大跌嘅時候係抗跌嘅，今日正常你跌完，我哋都有機會抗跌噶嘛，因為你呢啲老燈股彈上嚟啊嘛。咁我心諗你彈，咁佢會唔會有機會彈咧？A 股有可能有彈咧咁樣，咁我真係叫做俾佢呃咗啦呢個真係有自己笨啦，咁冇得講呢啲落咗嚟不過我就買咗好少嘅啫，買咗一手嘅啫就唔理佢啦，就等佢繼續上，繼續反彈當然我買嘅唔係正股所以咧就睇今晚個美市啦。好啦，咁今晚個美市點睇咧？咁大家都知啦，喺 CPI 嚟之前已經跌咗幾日啦。OK。
跌咗幾日啦。咁好多老朋友、老嘅玩家都知道其實已經 price in 咗 CPI 嘅一個利空啦。咁你盤前跌，咁你出消息通常都升㗎啦。咁點樣先會升咧？好明顯啦，就一定係要低於預期啦。咁點樣低於預期啊？因為你4.2啊嘛，所以咧4.1、4.0、3.9一定係都係升㗎啦，只不過越低越升得越多咁解啫。4.2都未必跌，可能先跌後升。咁所以咧，佢去即係點講啊？超跌反彈嘅概率係好大嘅。咁所以咧，而家都差唔多㗎啦嚇。我都唔覆咁耐啦，因為我出去打文章。打文章我都控制一個鐘之內，希望打到出嚟啦。因為好多人打文章都要幾個鐘㗎嘛嚇。我哋專業做交易嘅人係唔會一日嘥幾個鐘去寫文章嘅。所以我就有幾快講幾快，跟住我用文字去代替文章就冇計啦。即係你喺平台度寫，你一定要有少少修飾又有啲嘢唔發得，又要審核，我全部視頻又要過審，所以就好麻煩啦。我平時一錄完，我即刻打啲文字，即刻掉出嚟，日日都有，就唔需要咁麻煩啦。譬如呢啲咁，好，咁就睇下先。咁講下點位先啦。包括個股講完啦。個股冇乜嘢要特別講啦。今日唔講個股啦，因為今日嘅消息好明顯係一個宏觀嘅嘢嚟嘅。咁睇位置啦，盤前28,900係好重要嘅一個壓力。今日最大嘅壓力係29,200，升得穿 OK， 可以開彈。咁但係開彈就唔係即刻話，哎呀一彈就彈上去嘅。通常係點樣咧？譬如咁樣陽線翻嚟啦，跟住又係十字星啦，跟住咁樣陽線啦先上到去嘅。咁所以咧，今日星期三、星期四，預星期五先會反轉咯。今日嘅壓力就係呢啲所謂嘅29,200啊，最大嘅壓力啦，29,300啦，再大啲就29,700。咁如果假設去到由呢度達到29,700都好威㗎啦，唔需要我提示，應該大家都知道，跌唔到落去㗎啦。29,700佢哋而家1000點啊，即係3點幾%啊，即係由-1.5彈到上去正1.5，去到或者正2左右，其實就已經好明顯㗎啦。OK，咁我認為都有機會嘅，有機會嘅。好，咁港股咧就無需多提啦，港股對應嘅就24,400啦。跟住呢個對應嘅係4,740啦，壓力最大壓力4,800啦。短線嚟講，呢啲出底係需要少少時間嘅，需要少少時間嘅，冇話即刻出到底嘅。就算咁一條大陽線，佢都要少少時間咁樣震盪先上到去嘅。OK， 好，咁就嚟到呢度啦。因為今日時間倉促啊，就嚟 CPI 㗎啦，即刻要打文章。好啦，咁就咁先啦嚇，下個禮拜三再見啦，拜拜。